呢位食今日嚟到拿克啦，聽講呢度有檔炒粉檔咧，相當之唔錯嘅，佢嘅蝦咧非常之大隻嘅，今日就嚟試一試，Let's go！地點就位於拿克嘅真品真茶餐室入邊嘅三和炒粉，食嘅咧就佢哋嘅招牌啊，乾煎蝦炒粉，就呢個蝦味蝦炒粉啦。呢度從凌晨4點半咧就開始賣噶啦，賣到咧應該係12點咁樣啦。除咗頭先講嘅一個炒米粉之外咧，呢度仲有好多唔同嘅炒粉啦，同埋江河星洲味等等嘅。睇老闆呢個炒米粉嘅架勢同埋火候咧，應該碟炒米粉咧係唔差噶啦。嚟到嘅時候可以見到兩粒大大粒嘅蝦啦，唔知係咪縮水咗呢？結果炒一炒咧，原來真係3粒嘅，一粒咧就寶物藏歸底啦。唔係講笑，佢哋嘅蝦真係超大粒噶。炒米粉嘅味道咧都相當之香啊，因為佢哋有加個蝦味啦。食起嚟咧，你會食到一個蝦味嘅香味啦，非常之唔錯。重點咧，佢哋嘅大蝦咧非常之新鮮啊，咬落去咧係彈口嘅，而且煎到好香啊，滿滿嘅鮮味啊！如果你哋有去到拿克又中意食炒米粉嘅咧，呢碟炒米粉一定要試。重點價錢10蚊嘅啫，揾食嗰個，我哋下次見。